幾多歲唔結婚就係遲婚啊？28前。我又冇咁誇馬，14、15歲結交喎，印度啊！唔可以咁講，唔可以咁講。我喐動到，喂大佬好喎，喐動到夫妻宮你就拍拖，咁你都好忙喎。你每6年就喐一次噶咯喎，係咪啊？咁咪好係冇？咁每年個個都要20幾30次，啱啱唔合理，唔合理，一定要 make sense 嘅。我只係話喐動到就大機會。咁啊，仲有個情況嘅，你有冇機會拍拖？有個最主要嘅情況係乜嘢啊？有個條件嘅。有一個好重要嘅條件，唔好理外在條件先。有一個好重要嘅條件係咩啊？你想拍拖最重要嘅條件係咩啊？唔係，你唔行運都可以拍拖㗎。如果係啲渣男邊度嚟啊？邊個呃你錢啊？咁樣係咪？有咩條件嚟拍拖啊？唔係，你唔好諗八字先。你人生上想拍拖有一個條件係好緊要嘅。出去識嘅原因係乜嘢啊？唔係單身啊！你唔單身都可以再拍拖㗎，係咪？咁有乜嘢一個情況之下你一定會拍拖啊？唔係有乜條件之下你會拍拖啊？唔係啊，係啊，你想拍拖啊嘛？你單身係因為你想拍拖啫，你可唔可以單身唔想拍拖啊？咁有桃花關你飄事咩？啱唔啱啊？你要拍拖有個條件嘅，嗰人想唔想拍先？如果唔係就真係好忙㗎啦，6年就拍一次拖，6年轉一次畫。係啊，你唔好覺得好神奇啊！好多人咧把口話想拍拖，但係其實佢根本就唔想拍拖㗎。例如佢唔想識人啦，佢唔去應酬啦，咁係咪唔會拍到拖咯？咁啊，佢口上咯，係啊。但係其實你問真啲你啲話，其實你覺得自己一個係咪開心咗？係啊，咁咪即係唔想拍咯。咁啊口號嚟㗎咋，想拍拖。佢真係想拍拖先，然之後喐動到啦，跟住再見到桃花啦，咁咪大機會啲。佢好懶啊！一個咁懶又唔勤力嘅人，唔會成功嘅。好啦，即係話，當你拿捏到一個人嘅性格嘅時候，其實你已經知道呢個人未來有冇運行啦。咁所以性格點解對一個人咁重要？就係因為我哋要拿捏到一個人性格，即係你唔好覺得好廢先。即係你諗下一個咁唔勤力嘅人，可能調翻轉，即係好似頭先玲玲講嗰個例子咁樣，一個即係猛人啦。可能呢個猛人係咁醒目嘅猛人，係咪一個特點啊？就一定係個聰明嘅才智。呢個聰明才智係唔係一個普通嘅聰明才智啊嘛？咁即係話，可能一個人咁聰明而又有運嘅時候，咁咪發展發得特別好咯。咁即係話你就會假設到啦，呢一個人嘅性情性格其實就會影響到呢個人嘅價值高低係點樣。咁呢樣嘢先係一個缺點，一個特點嚟。所以當你批一個人嘅職業嘅時候，你問佢適唔適合做生意啊，要唔要轉工啊，唔係淨係睇一個人有冇運行，而係你有運行梗係好緊要啦，係咪？而係你個性格上有冇咁嘅能力先。好啦，如果頭先嗰個人咁樣一個咁懶嘅人，又唔勤力嘅人，你叫佢做生意，咁佢做到啲咩生意啊？唔使用腦嘅，或者咧，可能你哋諗啊，有乜嘢係即係我真係要做啦，咁我有咩可以做咧？喂，估下生意就係譬如樓下嗰啲士多咯，啲人主動嚟揾我唔使走去揾客嘅，咁你揾客都冇用噶嘛，係咪？咁嗰啲咪得咯，一啲競爭性少嘅咪得咯。咁所以一個人嘅你要睇一個人嘅特質係乜嘢唔係一嘢特質適合做生意啊嘛，係咪？呢個可能其中一個條件。八字嘅嘢就唔會，你幾好啊？你幾好見一個人純比肩冇劫財啊？冇㗎。放心啦，1分鐘我哋都唔識嘅，講下啫。係啊，真係人唔知咩嚟。係，放心。比劫啊，真係人知啊，啲人知，講下知啊。係啊，仲迷緊㗎。如果你而家呢一刻咧，要我1秒內講得明咧，其實佢哋一早明到㗎啦。但係其實都會唔明嘅，其實係要八字係浸淫嚟㗎。八字浸淫嘅意思係乜嘢咧？其實你係啦，洗你腦啦，同埋呢個我方法啦，我冇能力啊嘛，係嘛？用運氣方式令到你記到，同埋其實你係體會咯。呢個種係咩人？你用人去體會一個人就得㗎啦。你嘅人身上，即
即係譬如你望佢個八字，你睇佢呢個八字有咩性格，有啲咩特質，你係會感受出嚟嘅。一個人係好多面，點解演員可以做到好多面嘅嘢？就係因為其實佢感受都唔得一面啊嘛。但係我哋正常人未學過八字或者未學過戲嘅人就覺得人一係就奸，一係就唔奸嘅啦。但唔係喎，原來奸得嚟有啲嘢唔奸嘅喎，或者佢有一個即係有啲奸嘅人或者一啲做壞事嘅人，佢有原則嘅喎。咁奇怪嘅點解？點解奸人都要有原則嘅？唔係，原來因為八字本身就係複雜，人性就係複雜，八字就係人生，所以你避唔開你自己。你學八字就係、其實你哋都話啦，心理啊嘛。點解心理啊？因為其實就係你唔明白自己一個方式嚟嘅，咁你先會進步啊嘛，係咪？知道自己缺點，你咪會好啦。我咪話咗你，所以我咪話會同你條仔會同你求婚咯，因為你下年桃花頭嘛，你有桃花嘛，咪講咗咯，係嘛？有桃花行頂5年啊嘛。好啦，咁但係好啦，你唔係一定適婚年齡㗎嘛，你行嗰個大運，咁你10幾歲嘅時候唔通結婚咩？係咪啊？咁你所以你就唔好論啦，你個八字一行桃花運你就有機會結婚，你只能夠講喺嗰段時間好容易有一個好重嘅感情嘅，即係就算分開咗都好啦，你嗰段感情好深刻嘅，因為你行桃花運牽動緊你㗎嘛，係你屬於你嘅桃花㗎嘛，一定係深刻㗎，係咪？有冇拍到啲拖唔深刻㗎？好正常啫。即係所以某程度上過段時間嗰桃花唔深刻嘅拍拖好多㗎嘛，係咪？所以啦，一定要配合年齡咯。你睇一個人嘅桃花要適婚年齡，仲有喎，因為適婚年齡要按住佢嘅環境㗎喎。好啦，如果頭先香港正常啲啦，我哋就話25歲到35歲，大陸咧係咪幾多歲唔結婚就係遲婚啊？28前遲婚啊嘛，我又冇咁誇嘛，14、15歲結你，而家喎，印度啊，印度8歲結，係咯，強搶民女嚟喎呢啲，睇抖音。係嘛？咁所以你一定要配合適婚年齡先得。咁你25到44，其實老實講啊，大部分人都係呢啲時間㗎啦，係嘛？25到44歲嘅時候結㗎啦。香港就係咁咯，但係馬拉都唔係㗎啦。馬拉唔知過咗30就好遲㗎啦。香港啊，過30未結婚啊，大有人在啦，多到爆啦，係嘛？大把人冇結啦，所以你一定要睇環境咯，即係你同埋喎。你就話同年嘅時候你就話咯喎8歲結婚 OK， 我真係俾你講中8歲結婚。嗰個70歲行桃花運咧，結婚啊？會係嘛？咁多個可伯咩？唔會噶嘛。